哦，喺南華寺嘅天王寶殿呢度有棵銀杏啊！哇，喂，唔使開車去平田啊，唔使去南雄啊！哇，呢棵銀杏，天王寶殿，哇，呢棵銀杏得唔得啊？南華禪寺啊，有20幾年冇嚟啦，今次嚟南華寺呢，為咗參透一啲嘢，思考一下我下半生應該點樣行。曹溪嘅南華寺啊，20蚊張門票，南華寺我嚟啦。哦，南華寺呢度好多古嘢喎。哦，呢個亭好靚啊，五香亭、寶林道場。哦，跟住上嚟天王寶殿、大雄寶殿、鐘樓、鼓樓，嗰邊係祖師殿、藏經閣，有好多白鴿喺度守護住。嗱，六祖嘅真身就係喺呢個祖殿入邊啦。隔籬有座塔，好古老嘅塔。呢個建築物非常之特別，應該係比較古老嘅。再加呢個塔，今次喺祖殿呢度，終於見到六祖嘅真身，完成咗最大嘅心願。嗱，虎哥平時介紹咁多好玩好食嘅地方俾大家，如果大家出嚟食飯，記得嚟我間都會山莊啊！我哋都會山莊專食新鮮無花果雞，我足足俾成2斤嘅新鮮無花果兩煲湯，啖湯又潤又清甜。我哋仲有清湯羊食羊排，我哋今年呢用嫩羊嚟做清湯羊，啲嫩羊呢又唔酥又唔韌，而且仲有奶香味啊！不妨嚟我間都會山莊嘗試下啦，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